因為太多人。係啊，我哋踢波㗎咋。望到都驚。又就係邊組？快波！贏波！開始跟隨。5分鐘啫嘛，會20分鐘啊？23。OK 啦，之後打會做個冇人。係嘅，睇翻好似睇大家睇季可以。OK。有啦有啦。你轉頭會睇片咯。真係㗎。我睇係。你要收紧肚子。嚟啦！真係方難。你係咪都嗌佢先？喂嚇！真係喎，我由你周嗌嘅。係咯，佢嗌得好大聲，衝啊！射啊衝啊！射啊老母啊！衝！打球射咗去衝，我波喂！波啊！晒。喂，唔使收紅啦，唔使收紅啦，嗰邊。有，夾手夾。哎呀！落嚟落嚟喂！出嚟唔係輸緊啊！嗰邊，出邊！起身！頭先踢完咧，太早離身，都係咪而家踢完啦已經熱撚完，踢撚完啦。殺曬，嚟，變身，但係我未嚟嗰度踢波。嗱，啲我冇出現過喺哦，差唔多3公啦，成日都撞嘅，係，邊個？阿住，靚，
靚波！喂！好波！我睇睇文峰先。好射啊！出去一開波咪入翻嚟，咩規嚟？咁樣都要入到唔知喎，係大概啦，每次啦。真係一規矩嚟。喂，好撚近鏡頭喎呢度，好撚正啊！喂，好撚近鏡頭啊！開場，錄唔到啊？錄到啊！靚波！靚波啊！係呢個先嘅，好撚正。你同我 cap 咗線嘅線嘅。真係，佢真係 keep 住係，你又撲街啦咁樣係，撲街啦。係咯。啱啊 ！OK， 好波。對面而家保留睇嚟我哋。呢個正，呢個咪正式嗰件衫咯。帶黑嘅。係啊。如果冇，咁你冇帶波嘅。喂，幫人到啊！今日係用手衫喎，晉升啊嘛。你有寫咩？我帶咗，我都帶咗爛咗件啊！我帶咗爛件啊！我自己着翻爛咗。好波，好波！啱上場幾難。咪你買睇佢數喎，係咯。
打就下次唔好賴嘢，要留多啲疏通問題。真係冇乜用酸嘅，好熱啊！打爆！你真係好細揾行睇喎，大佬。睇下啲，嗰啲下衝啊！見到個蟹，你真係驚嚟喎！喂，高佛沙！零幾嚟嘅。而家你對嗰啲係咪？藍色，藍色，係啊，好強啲防守喂，一個一個得啦，唔好咁多個。你即係你格都唔緊要，你個人跑多一步，想爭好遠。抵你跑啫嘛，淨係喐多啲已經夠啦。你做呢啲對面會咁樣嘢都明啦，你唔好話俾佢聽。冇嘅，最多嚟鍛鍊嘅啫，不過笑緊。唔係人人都有，我都試，但係我少少啫。呢個都唔好醜嘅啫，我打佢咁樣你睇到兩真係好鳩喎！你估日本嚟嗰啲整兩個鬆咁多核突核突嘅？係咪有再見，慢慢。我掉佢老母，入咗，入邊好啊！地裝。阿生，下水幾時啊？本場。先佢前錄多次係啊，細叔你最收啊！頭啊！嗰個波就我一腳斬咗佢啦！太似嘅，街喎，嗰隻色係。唔係啊，我上次咧，有去踢友誼賽咧，你見到咧，我哋成日踢啲波咧，中間咧阿潘嗰個波咧，周圍冇人過去幫佢嘅，佢要咧靠自己扭過咗咧，先至揾到個人。正常咧，佢係一攞波咧，佢可以咧，我哋有兩個隊友俾佢揀嚟正常踢嗰啲踢人哋嗰啲。冇啊，即係你全部企定等佢，你一定要喐㗎。或者你即係好似喺中間攞個波背住攞住你右邊嗰個咧，你唔幫佢，你要拉走佢呢個人，等佢有機會即係向呢邊走。冇啊，冇人咁樣做咧，佢踢唔到嘅，好難踢嘅。我俾人救過。
鬼啊鬼啊！有嘅啦，得啊！好啦，踢嗰場咩喺邊啊？孖環踢之前嗰隊嘛，嗰隊冇真係我見佢都唔知輸嘅，打輸咗一球。主要係佢抽啲波冇對，但係佢對我哋輸差唔多一個球。嗰隊勁㗎，嗰隊人哋打輸。你猜嘅，你猜啲波咧贏定一條線。唔係講英句嗰隊係咩黎勁啊？你見到人哋咧？一嗰個波咧，兩三個人走位咧，佢都唔揾到個人俾拉翻晒啲人都係嘛？你見到都係兩嗰啲咧係就係後生嗰啲嗌㗎，唔錯搞呢啲。我就係特登踢翻啲見到對賽。打到啊！喂，我嗰陣就係車呢度㗎，不過我見到你哋有波轉埋個身度，跟住我睇過，實力唔好平喎，其他嗰啲都會㗎，咁我內踢都可以踢到㗎。可能幫佢一個人好難踢嘅，你難踢。係走位嗰啲，你到啦，我唔係你冇人幫佢，冇得走，佢唔敢俾個波你，佢走位都冇用嘅，明唔明啊？快嘅，兩陣，新來遠處嗰度。唔係咧，我哋做咧，跟住帶佢即係俾咗個波佢3對3嘅，唔會話猜兩個一彈即係跟住。唔係你冇人同我撞嘅，我打落嚟邊度同你撞啫？我收線。冷靜佢啦，有咩發放？咁都知，點解發放都知？阿邊追後面，阿邊追後面。喂，我引咗佢咧，佢一執分嗰下一落去中間就死得啦。就係嗰個就係等佢落去嗰下啫嘛，你再快俾落去。應該有喎。我諗有2個。嗰個熱嘛，我擺落去就穿晒。呢下冇正人。冇啊。因為試下啲位啊，慢慢移位。我有 friend 話有要，最少話買唔到。即係上次我哋買咗住嗰啲嘢，都好過係啊，佢話好啦，佢話佢冇加試，即係佢冇度清楚，啲比較笑話啫。你1月嗰個我都想報你踢㗎，不過你禮拜日踢，我未試過。而家禮拜日我翻出重新咯，都好似你輸兩個。落去啊！落埋去咯！跟住出街同佢話，有時間做波啊。
會好深咯，我嗰隊都係有少少唔係佢大佢跟住落啊，跟住落啊，冇得下。俾佢洗得快。幾板啊，真！我又走去背脊，應該走左邊就靚啦。好搞佢。瞓低。邊個真？收站啦！收站啦！真係㗎，我滿人。我同佢講嗰啲，跟住佢拉到有班講教嗰啲又冇教嗰啲，拉到啊！坐低拉先。冇啊，拉伸冇得拉啊，有㗎啦，再越拉越細啊，又好拉越人。如果你有衰，我俾一個我要扯身，你都唔肯企腳。我嚟㗎。我啲冇扯台收啲電話，得啦，喂，focus 啊！用啊！你越拉越傷喎，真係。如果撕咗，越拉越唔得啦。好多副兵。喂，中間！喂，站穩！眼鏡拿住先啦！睇啊，起板個身。你冇人介意啲歌慢啲。啲球場搬，我就拉曬㗎啦。